Hello，大家好，又係慳家人啊！你加拿大嘅老友記呢？有網友呢就問我一個問題，究竟點樣可以喺屋企度呢選擇 WiFi，令到成間屋呢都可以收到 WiFi？因為呢，好多時我哋去啲 provider 呢，佢哋淨係將嗰個 WiFi 呢入到屋裏面嘅，咁啊分分鐘有陣時喺 basement 啦，有陣時喺你嘅地下咁樣啦。咁究竟點樣去安裝一個 WiFi 系統，令到成間屋呢都冇死角咁有 WiFi 呢？咁而家呢就做一條片呢，就同大家分享下啦。首先，點解 WiFi 咁重要呢？因為我哋而家基本上呢，屋企每一樣嘅 device，無論你嘅電話啊、你嘅門鐘啊、你嘅智能嘅電視啊，全部呢都需要 WiFi， 靠呢個 WiFi 攞呢個 signal 同呢個世界接通嘅。咁即係話呢，喺每個屋企度呢，都越嚟越依賴 WiFi 呢樣嘢啦。如果 WiFi 喺屋企整得唔好嘅時候呢，分分鐘啊好多事情都做唔到噶。嗱，點為之一個良好 WiFi 系統呢？就係因為佢有一個穩定嘅速度啦。譬如你去一個位置駁咗上網嘅時候，你唔會成日斷線啦，成日 signal 收得唔好啦。另外，你嘅信號呢都有充分嘅覆蓋率嘅。譬如你間屋呢係一個400尺或者600尺嘅普通嘅 condo 嘅時候呢，基本上一個 router 已經搞掂晒啦。咁但係如果你間屋係成1000幾2000尺、2000幾3000尺，甚至4、5千尺嘅呢，咁你點樣可以利用一個 router 去使到成間屋都有 WiFi 信號呢？基本上梗係唔得噶啦，梗係有其他方法噶。咁仲有呢，如果你個 router 唔夠強勁、唔夠快啊，或者係唔夠寬度嘅時候呢，好多時你可能幾個人一齊用嘅時候呢，就會爭先用啦，喺度搶嚟搶去，咁啊自然呢 signal 冇咁好啦。其實呢，我哋選購 WiFi 嘅時候呢，我哋要諗下幾樣嘢嘅。第一樣嘢呢，就係你屋企嘅需求啦，譬如啦，你屋企有幾多個人啦，每個人有幾多部機啦。計起上嚟，成間屋企會有幾多樣嘅 device 係需要用到呢個 WiFi 網路噶啦。因為如果你嘅數量越多嘅時候呢，可能你要買一啲呢比較高級少少、處理得快啲嘅路由系統嘅。如果你譬如好似得小貓3幾隻嘅，一兩個人用 total 夾埋都係10部8部機嘅時候呢，咁你用一個普通嘅 WiFi 嘅 router 呢都已經冇問題啦。咁另外你都要睇下邊個係你嘅網絡供應商嘅。有陣時網絡供應商呢會 provide唔同嘅速度俾你噶，細型啲嘅供應商呢，佢會就係話俾你知無限上網，但係呢網速呢可能係幾百 Mbps 啊咁樣嘅。咁啊有一啲呢係Rogers 啊或者係 Bell 咁樣啦，佢哋俾個網絡供應呢就會比較全面啲，比較快速啲啊，因為佢 sell 一啲嘅速度俾你嘛，可能就係1G 上網啊、1.5G 啊，甚至更加高都得嘅，咁自然呢價錢就越貴啦。所以嗰個傳取嘅速度呢係一個焦點，通常呢，我哋如果 Rogers 呢1G 已經比較好噶啦。咁另外呢，傳取量亦都係另一個焦點。以前呢就可能限咗啲幾百 G，而家呢好多時呢都係無限上網噶啦，即係話呢上網攞嘢嘅份量同發放嘅數量都係冇限制嘅。咁所以呢，你睇呢個供應商佢俾你嘅資料嘅時候呢，就要小心啲啦。咁仲有路由器類型嘅選擇啦，你可以揀幾隻嘅。一種呢就係傳統嘅路由器，即係話單頭形式嘅。頭先講過啦，如果你間屋企唔係大嘅時候，可能一個比較好啲嘅路由器呢已經處理晒成間屋嘅 WiFi 噶啦。咁但係如果你間屋呢好多死角啊，比較大啊，有幾層呢，可能你要選擇一啲叫做 Mesh 嘅路由器嘅套裝噶咯噃。另外呢，你亦都要睇下你屋企呢係想要一個乜嘢類型嘅 WiFi 啦，因為呢，隨住時間嘅轉變啦，有唔同嘅類型 WiFi 出現咗嘅。由我哋第3個 generation 啦，就係嗰啲譬如寫住11A 啊、11G 啊咁樣啦，呢啲係比較舊式少少嘅。咁然之後呢，到 generation 4呢，就再快速啲啦，就係11N 啦，就係一個 Draft N 啊咁樣啦。咁跟住轉咗呢11AC 啦。如果你見到你嗰啲 device 係寫住 5G 咁樣呢，就好多時呢，就11AC 嘅啦。咁到而家最新嘅呢，就係 6th generation 啦，就係 AX 啦。咁所以好睇下你屋企啲 device 係用啲乜嘢嘅。譬如你用緊比較新嘅呢1、2代嘅 iPhone 啊，或者呢啲最新出嘅laptop 電腦咁樣呢，好多時佢都支援咗 WiFi 6噶啦，就係有個 AX 喺尾嘅。咁樣你就不如呢整一個成個系統呢都係 WiFi 6噶啦。咁但係如果你屋企呢用嘅電腦呢全部都係舊機嚟嘅，手機又係舊機，淨係 support 到 AC 呢，即係 WiFi 5嘅時候呢，咁倒不如呢你就諗下啦，如果想慳皮啲呢，
做翻個 WiFi 5個系統，即係 AC 嘅系統啦，咁就眯埋眼算數啦。但係如果你想 future proof 嘅，將來譬如買咗新機嘅時候可以用到呢，咁不妨真係買個 WiFi 6嘅系統。而家通常呢，人呢就會揀 WiFi 6啊，即係 AX 啦，因為呢好多 device 已經用到 AX 噶啦。咁啊，當然揀路由器咧都有啲標準嘅，例如咧你要睇佢牌子啦，同埋口碑啦。咁啊，通常我就選擇咧就會揀真係大嘅牌子，因為咧有陣時有啲兼容程度咧，你係未必確定得到嘅。嗱，兼容性咧都係另一個考慮嚟嘅。如果你買個 AX 嘅 router 咧，佢通常咧就係 backward compatible，即係話你之前嗰啲所有技術嘅 device 咧都係可以用到嘅。咁睇起上嚟咧，買一個 AX 嘅 router 咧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嘅。咁另外呢，你將啲 router 擺喺邊度呢，都十分之影響你嘅 WiFi 嘅信號嘅。如果你將個 router 擺正喺正中央嘅時候呢，呢一個嘅範圍呢就會最好啦，因為呢，佢個 router 個先線呢就係360度咁樣去擴展出去噶嘛。咁所以你個 router 擺正喺中間呢，咁就係會做到最好嘅效果啦。另外避免障礙物阻住啦，係嘛？甚至如果係一間大屋嘅時候呢，真係可能需要一啲擴充器或者呢個 mesh 嘅系統啦。乜嘢為之擴充器呢？即係 repeater， 一陣間先同大家解釋下啦。仲有呢，有一樣比較緊要嘅，但係呢就你可能未必知嘅，就係你一定要喺你個網絡嘅時候呢，呢個 router 度呢就設置一個強力有用嘅密碼，就千祈唔好1 2 3 4啊 ABCD 啊 PPPP 啊咁樣樣，因為呢如果人哋hack 到入嚟你嗰個 router 嘅時候呢，就可以用你個 router 呢做好多不法嘅事情噶啦。咁所以最好呢就設定一個比較強力嘅密碼啦。仲有呢，定期呢就更新你嗰個 firmware 嗰個固件啊，因為 router 呢一出嚟嘅時候呢，肯定好多 bug 噶嘛。咁所以呢，供應商呢都會定期咁樣樣呢，一有啲乜嘢嘅固件更新呢，就會發俾你噶啦。咁你可以選擇去自動更新啦，或者係你定期自己人手去 check 嘅。咁如果你係真係自己係去呢個嘅 router console 度，你可以選擇自己人手嘅。如果唔係呢，你選擇佢自動更新呢，都係一個比較好嘅選擇嘅。但係更新嘅期間咯，個幾分鐘10幾分鐘呢，你成個 WiFi 系統呢就會停咗噶啦。咁所以最好呢，揀你夜晚做啦。好啦，跟住呢，就借用呢張圖呢解釋一下乜嘢為之傳統嘅 router 同埋呢個 mesh 嘅WiFi 系統啦。你見到左手邊呢，喺藍色嘅部分其實中間呢就擺咗個 router 喺度噶。router 嘅覆蓋範圍可以去到3層咁多嘅，上下一層。咁但係呢，如果你有啲長或者稍微遠少少呢，阻隔咗啲 WiFi signal 嘅時候呢，嗰啲地方你就真係貧窮戶收唔到 WiFi 信號噶啦。咁如果你用一個 mesh 嘅系統咧，即係點樣樣呢？其實呢個 mesh 系統呢，即係等於有一個係 router， 另外其他呢，好似衛星咁樣樣，佢哋呢就會互相嘅發放消息嘅，即係話呢，佢會接收信號發放信號嘅。咁如果你將一個主要 router 擺喺中間嗰層嘅時候呢，佢就可以連接到上面一層佢嘅 node， 佢嗰個 mesh node， 然之後呢再發放一啲更加強嘅信號喺佢附近嘅下面嗰層亦都係啦。咁好視乎你間屋嘅點樣擺位方式啦，你間屋嘅大細啦，或者唔同嘅死角啦，咁你可以將嗰啲 node 擺喺唔同嘅位置，好似同你駁腳咁駁翻啲 signal 走去全屋任何一個角落頭嘅。嗱，頭先都有略提過乜嘢叫 extender 嘅。extender 其實呢就一個嘅增強器啦。如果你睇翻我哋左手邊呢個圖啦，你見到我哋喺一個嘅類似睡房嘅物體呢，就擺咗個 router 嘅，跟住側邊兩邊呢都有一個嘅extender 嘅。咁extender 你見到呢，佢嘅範圍呢就冇 overlap 嘅。咁所有 extender 呢都係靠住呢個 router 自己本身嘅 WiFi， 然之後 extend 嘅啫。咁所以個範圍覆蓋呢，冇錯係同呢個 mesh 差唔多，但係呢，你因為 extender 通常用嗰個嘅 WiFi 嗰個 SSID 名就未必同 router 一樣嘅，即係可能你喺呢邊嘅時候呢，就駁咗一個嘅 WiFi 度，然之後當你去咗隔離嘅時候呢，你就會駁咗另一個 WiFi 啦。咁睇下你部機識唔識自動轉變啦。Mesh 系統呢，就剛剛相反啦，就係由一個嘅主要嘅 router 啦，然之後咧駁過去唔同嘅 nodes 嗰度，而唔同嘅 nodes 咧，佢哋大家都可以 communicate 嘅。仲有佢嘅 WiFi 個名咧，就唔會點轉變嘅，即係話你如果行近 router 嘅時候咧，佢就會 pick up router 嗰度嘅signal啦。當你個人行近咗去另一個 node 嘅時候咧，佢就會自動嘅 pick up 另一個 node 嘅信號啦。咁就唔會話喺呢一度
攞 router 嘅信息啦，因為佢會自動用呢個智能嘅方式去自己選擇最適合嘅 node 去 pick up 個 signal 嘅。嗱，至於喺 WiFi 嘅 router 選購方面呢，我哋試下用呢個 Best Buy 做一個例子啦。通常我哋 Best Buy 咧就一定剔咗呢個 Best Buy Only 同 In Stock 嘅，因為有得買先好俾我啊！如果嗰啲嘢係冇得買嘅，你話俾我知有鬼用咩？仲有睇下 on sale 有啲乜嘢啦，或者 Top Deal。好啦，見到呢堆嘢呢，我哋可以 sort by 價錢先啦。最平有啲乜嘢呢？呢啲類型嘅 router 啦，嗱呢啲呢就係其中一個 Mesh 嘅 router 一嚿啊嚇，就唔係一 set 咁，所以唔好買錯啦。呢有譬如作為一個例子啦，呢個華碩 AX1800呢，其實對於一個家庭係好簡單，一個廳啊，一個房啊咁樣細細地嘅 condo 呢係相當之足夠嘅。一睇呢個名，其實有乜嘢可以睇到呢？首先佢係 AX 啦，即係話佢係 WiFi 6啦。如果係 AC 呢，即係 WiFi 5嘅啫。咁啊，1800代表佢總共嘅速度嘅，即係話所有佢嘅可以 process 嘅速度呢，就去到1800bit per second 嘅。咁啊，呢度寫到明啦，佢係 WiFi 6啦，仲有 Dual Band，即係係兩個頻道嘅。如果你係使用 Mesh 嘅呢，最好就使用3頻道 Tri Band 啦，因為呢，佢其中一個頻道呢，就會用嚟做自己內部嘅調節嘅。如果唔係呢，你就會同啲真正嘅用家呢搶嗰個 bandwidth 噶啦。如果你睇翻佢啲 detail 咧，呢度就話俾你知啦，佢有 Dual Band 啦，咁就係分別就2.4呢個 GHz 嘅 band 啦，就係 for 一啲舊式少少嘅產品啦。咁啊，另外用一個 5G 嘅，5G 咧就通常會快啲嘅。咁所以你見到呢度加埋起上嚟咧，1200幾啊，再加540幾咧 ，roughly 就大概1800，所以佢先會叫自己做1800 megabit per second 嘅。咁另外華碩有個好處咧，佢有一個AI Mesh 嘅系統啦，呢一個 AI Mesh 咧，我一陣間先仲同大家解釋下啦。另外一樣嘢要提點嘅大家咧，就係話你睇下你有冇 LAN 線嘅存在啦。如果你係需要駁一個普通嘅 LAN 線嘅咧，睇下個 Ethernet port 係乜嘢。有啲咧係10到100嘅啫，即係100 megabit per second 嘅啫。咁又唔係 Giga port 嚟嘅。如果你真係用普通網上即係用呢個嘅室內嘅線嚟駁嘅咧，最緊要睇下有冇呢個1 G 嘅 Ethernet port 啊，即係話咧你個速度咧就可以去到1 G 啊。如果唔係啊，仲慢過你 WiFi 啊。其實 router 製造商咧主要不外乎幾個牌子嘅，嗱 EERO 呢個牌子咧專係做 Mesh 嘅，所以而家咧就唔講住。華碩啦、ASUS 啦、Netgear 啦，仲有一個咧就係 TP-Link 嘅。咁呢幾個咧基本上就係最大嗰幾個牌子啦，其他咧你都可以暫時唔需要理會住嘅。其實揀咩牌子最緊要咧就睇下佢有冇做特價啦，有做特價其實先考慮佢啦。除非你有特別嘅偏好啦，如果唔係咧，你 stick with 一個牌子咧就會比較好啲啦。至於另外一種咧， Whole Home Mesh 嘅 WiFi 系統咧，即係我哋所講嘅 Mesh System 咧，你睇見我都係剔咗你有得買啊，或者係呢個嘅 on sale 噶啦。你一列到啦，見到大概249蚊，你度買到3嚿嘅，呢3嚿咧就係呢個嘅比較基本上嘅Mesh 系統啦，甚至你簡單啲要2嚿咧，呢個 AX1800咧都可以做到你要做嘅嘢。不過咧佢就得2粒嘅啫，即係話一個 router 一個 node 擺2個位置啦。AX1800同樣嘅解釋咧，都係 WiFi 6同埋佢總共可以做到1800嘅 megabit per second 嘅速度嘅。咁啊，另外你俾貴少少嘅時候咧，就可以要啲，譬如好似啲 Netgear 咁啦 ，Tri-Band 就頭先所講啦。如果你有3個頻道咧，佢就會用一個頻道咧，就係自己作為自己嘅 communication， 就唔使阻礙其他嘅客戶使用呢個網絡噶啦。咁所以咧係會比較快捷啲嘅。咁你見到佢最高嘅速度咧去到5400嘅。咁你當然啦，你可以 Max 7 Tri-Band 嘅，呢個咧就再貴啲啦。咁啊 WiFi 7添，哇！呢樣嘢真係有錢先好用啦，冇錢咧唔好諗咁多住啦。等佢個技術成熟咗咧，你嗰陣時買咧就會比較着數少少嘅。好啦，仲有一樣嘢要提大家啦。其實咧，華碩都 provide 一個另類嘅 solution 嘅。呢一個我咧就自己用緊嘅，我覺得都幾好嘅。咁啊，同大家介紹一下啦。咁啊，呢個唔係廣告嚟㗎，不過咧呢個就係我用緊嘅嘢啫，就係 AI Mesh 啦。其實呢個 AI Mesh 係乜嘢咧？只不過係一個華碩佢特別嘅 Mesh 系統。嗱，就算佢自己用嘅 Mesh 系統都好啦，你只要有其他另外一啲華碩
嘅 router 而係 support AI Mesh 呢個 function 咧，你可以加埋入去呢一個嘅 Mesh 嘅群體嗰度，而係更加之令到佢越嚟越多唔同嘅nodes 嘅情況就好似咁樣啦。AI Mesh 系統咧就係等於唔同類型去 support AI Mesh system 嘅 router 砌埋晒一齊，就等於一個 Mesh 系統加埋一啲其他嘅 router。駁埋晒一齊咁樣做啦，咁所以咧佢嗰個 expansion 咧係方便好多，同埋呢個future proof 好多嘅。點解咧？譬如你買咗一個 Mesh 嘅系統係3個 nodes 嘅，無論咩牌子都好啦，你基本上就定死咗係佢噶啦。就算你想加多啲新嘅 router 咧，你要買同類型佢個 Mesh system 嗰個同款式先可以加入去拼購落去嘅。咁對於將來如果有啲制式唔同咗啊，你或者多咗個房啊，或者多咗個位啊，你想擠多個咧都難啲去升級嘅。如果用 AI Mesh 咧，佢就冇咗呢個問題啦。你買咗一個正常嘅華碩系統，跟住咧，當你有一個新嘅位置想擺個 router 嘅時候咧，你只需要買翻一個 AI Mesh support 到嘅華碩 router 咧，擺喺嗰個位置度，然之後咧將佢 join 埋去呢個 Mesh 系統度咧，咁你就會有一個系統，而係多咗一個新嘅 router 喺新嘅 node 喺裡面噶啦。咁啊當然啦，將來譬如新發展到 WiFi 6、WiFi 7、WiFi 8都好啦，咁你新嘅 router 都可以 join 嚟呢個 Mesh 度，而係 support 到新嘅制式喎。咁所以呢一個嘅喺 future proof 嚟講咧，我覺得幾好嘅。嗱，當然有好有唔好啦，你就可以用一個 console 咧控制晒所有咁多個唔同類型嘅 router 啦，係嘛？好似一鍵睇晒咁。但係唔好處咧就係有陣時咧佢最初都幾多 bug 嘅，即係話咧有陣時可能要 reset 啊，有陣時會死啊咁樣嘅。咁但係咧佢一推出嚟嘅時候咧，嗰啲 patch 自然一路加落去噶啦。咁所以加咗啲 fix 嗰個 patch 啊，或者 fix 嗰個 firmware 之後咧，就慢慢逐漸將啲問題咧解決咗嘅。咁所以咧高科技咧自然咧就多啲麻煩。如果你係諗住簡單啲嘅時候呢，買一個簡單直接嘅系統已經 as is 實係都得㗎啦，咁就唔使咁煩啦。但係如果你想玩下嘢嘅、學下嘢嘅，或者係有得多啲嘅 future proof 呢，你就可以諗下呢個 AI Mesh 啦。好啦，今次介紹 WiFi 就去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有啲咩唔明嘅時候呢，不妨喺留言度問下我啦。咁如果我識嘅時候，我自然會回答你嘅。再唔係嘅，你想深入啲嘅，你 email 俾我，咁啊或者喺呢個Facebook 個慳家人嗰個嘅 link 嗰度呢message 我啦，咁我都應該會回覆你嘅。如果冇回覆嘅時候，提咗我幾次呢？好啦，我係慳家人啊，下次同你再傾過啲唔同嘅話題啊，拜拜。慳家人生活網站面世啦！嗱，你只要跟住呢個網址咧打咗入去嘅時候呢，你就去到我哋網站啦。網站嘅時候呢，就會將我每一條最新影片都擺喺呢度嘅。如果你見到呢度嘅時候呢，你可以撳呢個 playlist，咁就會列低其他嘅影片噶啦。咁當然啦，亦都下邊介紹俾你聽呢個 YouTube playlist 嘅使用方法嘅。跟住你再去下面呢，就會有唔同項目嘅分類，基本上有慳人一周啊、慳人生活啊、慳人一餐啊、專題啊、遊記啊，甚至一吹唔同嘅 topic 都會有晒我哋之前所講嘅影片噶咯。特別要介紹呢一個呢，就係菜單 menu 啦。嗱，入到嚟呢個餐廳菜單嘅 menu 呢，你就可以見到我將唔同嘅地區嘅餐廳呢分晒類噶。咁啊，當然啦，我去過嘅先會寫低喺度啦。例如呢個萬錦列治文山，只要我連續撳入去嘅時候呢，佢就會顯示俾我睇喺萬錦同埋列治文山呢，我就分咗呢幾類嘅餐廳嘅。例如有呢個中式酒樓啦、中式食肆啦、日韓美食啦、東南亞餐廳啦、港式茶餐廳啦、甜品小食、西式嘅快餐啦或者餐廳啦，仲有越南餐廳嘅。譬如我想揾呢個港式茶餐廳先算啦，撳入去嘅時候呢，我就會見到唔同嘅茶餐廳嘅名字噶啦。咁啊，當然啦，我哋可以是但揀一間嘅，例如我想揀呢間嘅茶記啦，好嘛？入去茶記睇下嘅時候呢，佢就會有咁嘅 menu 啦。當然咁樣睇得唔清晰嘅時候呢，我哋可以撳呢個掣呢，將個 menu 打橫咁擺啦。每一格呢，佢就顯示出嚟啦。當我哋連續開嘅時候呢，就會睇到佢唔同嘅餐牌噶啦。只要撳呢個掣呢，就咪可以翻去首頁嗰度噶啦。大家有啲咩建議嘅，不妨留言話俾我聽啦。希望呢個網頁幫到大家啦。好啦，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請大家訂閱、點讚、留言、分享俾你嘅朋友啦。係咁啦。下次再見，拜拜。